今日想同大家講下 DSE Paper 4入面嘅 group discussion 嗰 part 嘅一啲嘅優點同埋缺點同埋存在嘅風險。Before we start talking about this topic, please subscribe to my channel by clicking on the bell icon below this video. Thank you. 好啦，咁點解會忽然之間諗到呢一個 topic 咧？就係因為咧，其實係最近咧好多有見到喺啲 Threads 又好啊、Facebook 又好啊、其他啲公海又好啦，都會聽到好多嘅考生提話咧，好似見到有一啲嘅補習老師去應考嘅。咁呢一個咧就令到我諗到其實有一定嘅一個 issue 喺度嘅，即係有一啲嘅問題存在嘅。好啦，咁首先就想同大家強調一樣嘢咧，DSE 嘅 paper 4咧入面有 group discussion 呢樣嘢咧，係令到 DSE 係好鶴立雞群嘅喺某程度上，因為咧係你喺外國嘅一啲嘅公開試入面咧係冇見到有 group discussion，好多都冇，我暫時都未諗到有一個，即係 off my head 我諗唔到有一個有咯，即係譬如話 IELTS 啦、TOEFL 啦、TOEIC 啦都冇噶，SAT 都冇 group discussion 呢一 part。咁點解其他嘅公開試會冇呢一 part 咧？咁我唔係佢哋嘅官方發言人啦，當然我唔可以去講啦。咁所以咧我諗大家可以透過睇我下面講緊有 group discussion 嘅優點同缺點個過程入面，大家可以去諗到點解 DSE 會有，而點解其他嘅一啲公開試係冇呢一 part 嘅。好啦，咁 group discussion 其實有啲乜嘢嘅優點咧？最大嘅優點咧就係佢可以 test 到一個學生或者考生啊，佢喺一個比較上 formal 少少嘅 setting，但又未至於絕對性地 formal 嚇，未至於好 formal 嗰種，比較上少少 formal，但又有少少輕鬆少少嘅一個嘅 setting 入面，點樣去同其他人用英文 interact 同埋 communicate 你自己嗰個 ideas 嘅。咁而你 communicate 嘅過程，其實你可以將你自己嘅 level set 咗喺唔同嘅 level，因為你可以將佢推去一個比較 academic 少少嘅一個 level，用一啲比較上唔同嘅句式或者字啦。咁亦都當然可以用比較上簡單日常口語啊。咁其實佢可以 test 到嘅咧，除咗你響用英文表達自己可以 adjust 得到去到邊一啲嘅 level 之外咧，亦都可以 test 咗一個考生響面對一啲有好多不知嘅因素入面，因為你同你個組員之間嘅 chemistry 咧，你冇辦法可以預先估計嘅。咁你可以 test 到一個考生喺面對唔同嘅特別嘅情景底下，佢哋用英文點樣可以去解到難。咁其實呢一個咧，我相信係佢最大嘅優點嚟嘅。咁而呢一啲 test 到嘅範圍咧，其實就係正正係好多香港考生啊，即係因為起初 DSE 其實係俾香港考㗎嘛，就係俾香港學生考㗎嘛。咁所以你會 test 到一啲香港考生好弱嘅環境嘅特別嘅地方嘅。其實咧就係香港好多嘅學生咧，其實佢哋喺社交方面，你可能聽佢哋同人哋喺打機嘅時候喺個 chat room 度可以講得好流利，但嗰啲全部都係一啲打機嘅環境嘅一啲嘅 topics 嚟，一啲比較上 formal 少少嘅時事嘅議題咧，你唔會知道佢哋究竟能唔能夠處理啦，同埋佢喺嗰一啲 discussion 嘅時候，佢點樣處理一啲譬如話dead air 啊，又或者對方好 aggressive 啊，嗰啲佢哋點樣可以應對咧？呢啲其實喺打機環境入面其實係做唔到嘅，咁所以呢一啲咧好多時香港學生咧，其實都係比較弱嘅環節嚟嘅，同埋亦都需要咧佢哋有多少少嘅自信嘅。咁呢一個亦都係香港有部分考生啦嚇，都會係比較上缺乏嘅，喺一啲陌生嘅人嘅面前要去表達自己，仲要用英文嘅時候，好多學生都會有出現缺乏自信嘅呢一個嘅問題。咁所以起初嘅時候咧，其實 DSE 嗰個 speaking 有 group discussion，我覺得係絕對一件係好事嚟嘅。個原意係好嘅，因為佢係可以test 到一啲香港考生弱少少嘅一啲嘅環節，而嗰一啲嘅方面嘅能力咧，其實喺你日常生活或者帶日出嚟做嘢或者讀大學嘅時候會好需要有嘅一啲嘅 skills 嚟嘅。咁所以其實係原先係佢個優點，其實同佢個 target market 咧，或者佢哋嘅 target 嘅考生群咧，其實係 match 嘅。
好啦，咁佢缺點係乜嘢咧？同埋佢先講缺點啦，然之後先講存在問題啦。缺點咧，其實就係正正係響一個考生嗰個，佢缺點同佢優點咧，其實就等於一個即係每一個銀仔都有兩面一樣，你有正反嘅兩方面噶啦。就係佢缺點正正就係咧，一個考生嘅能力，個英文能力有可能會受限於佢個社交能力。呢個亦都會因為佢嗰個組員嗰個 chemistry 會影響緊。咁當然你可以話 marker 可以adjust 翻嗰個 marking，我亦都相信佢哋會啦。咁但係咪完全可以做得到反映翻嗰個學生受佢組員影響嘅程度咧？呢一個亦都係一個 question mark 嚟嘅，從來都係一個 question mark。咁亦都係可能係最多考生去擔心嘅一樣嘢。咁變咗你嗰個 performance 其實唔係完全 dependent on 你自己嘅能力，即係其實都係嘅，因為你去拆解嗰啲難題啊，或者嗰個難啲嘅一個處境咧，都係一種能力嚟嘅。但係咪 exactly 係反映緊你英文能力，或者仲要反映埋其他啲嘅能力咧？呢一個係一個嘅一個 question mark 咯。咁但係最大嘅一個嘅存在嘅問題咧，就係我哋當呢一個考試發大咗，又或者我哋嘅教育環境變得商業化嘅時候咧，其實咧就會出現好多嘅問題啦。你會見到近期好多補習老師去考試，咁有啲當然係好似我咁，我自己都中意考試，但我冇去考 DSE，因為我正正就係因為我知道，一嚟我唔中意考 DSE 啦，因為我覺得 DSE 份 paper three 好厭悶，其實份 reading 都相當厭悶，係啦，咁我唔係好想去考，我去考試係因為中意考試，覺得好玩嘅，咁所以我會去玩 IELTS 嘅。咁但係咧，響 DSE 入面咧，有好多你都見到近期寫咗好多出嚟，就話有補習老師去考。咁呢一個有 issues 㗎。第一樣嘢，如果你個 speaking 係 group discussion，你擺咗一個補習老師喺度，你喺嗰個分組嘅時候，其實係唔會自考評局。第一樣嘢，佢未必會認得到邊個係補習老師，因為有好多其實未必唔會用個中文全名嚟到俾你知啦，又或者有一啲又可能係即係一啲細規模啲啊，你叫考試評局點樣去對嗰個名咧？咁你係補習老師入去考，咁萬一你同埋考評局冇可能知道你自己個補習老師嗰啲學生有邊幾個噶嘛？你同埋你同個學生，你自己學生同組，其實有好多方法咧，我唔會教唆，我唔會講嘅。其實因為咧，如果咪等於好似教唆緊㗎，其實有好多方法可以令到自己個學生 stand out 㗎，有好多方法。咁所以咧，唔好話講到去作，我都唔知嗰啲算唔算作弊，其實係一個灰色地帶。有好多方法可以令到自己個學生零零舍舍 stand out 出嚟㗎。咁所以咧，你會出現嗰個公平性嘅問題啦。你就算冇 line curve，即係唔會因為阿補習老師強，令到你成組人個分都拉低咗，唔會因為咁樣出現。咁但係你嗰個公平性就會有一個有個存疑度喺度㗎啦。咁呢個亦都特別係會有出現好多嘅問題。當你嗰個考試嗰個餅仔你一路要發大，因為而家一路香港因為你個人口一路下跌，出生率亦都下跌。你要嗰個考試係繼續一個你唔好講話 profitable 啦，可以唔好出現赤字啦，你都要擴大自己你個對象考生群㗎啦。咁你諗下，你有咁多人，你更加冇可能 check 得到究竟邊個係老師，邊個唔係老師啦。即係原先都已經唔可能嘅，你更加可以出現嘅變數咧就會大。你人一多咧，就一定變數再大啲。咁所以咧，你就會出現呢一樣嘢咧，就係你唔知道究竟係咪一個公平嘅考試。咁同埋，就算阿補習老師冇做任何嘢，佢或者可能下意識上，因為佢自己熟自己嘅學生啊，佢同佢嘅 interaction 可能會好好多嘅。呢一個係下意識嘅嘢，都係一個唔公平嘅一樣嘢。即係佢就算佢冇心去作弊，咁亦都正正因為呢一樣嘢，你有啲乜嘢事起上嚟嘅時候咧，個考生要去 challenge 你，要去 review 嗰份 paper，咁你點去 prove 嗰個老師嘅存在係唔造成 unfair 咧？咁亦都好難 prove 嘅喎。咁所以變成咧個考生咧就好多時會變咗係一個擺咗一個 disadvantage 嘅一個嘅 position 度嘅。咁所以咧其實響你個餅仔越嚟越發大，
咁但你又唔可以搣走可以俾考生重考，你要俾考生重考，你就唔可以喺個 age 嗰度嚟到去 set limit。咁同埋亦都有一啲，其實有啲學生可能好勁嘅學生，佢只係讀緊 U，只係走去補一下習，咁可能佢都會同自己學生同場噶嘛，係咪？咁所以其實咧，你 set 一個 age limit 咧，亦都不切實際嘅。所以其實我哋而家一路個 way forward 就係諗，我哋 keep 翻 group discussion 個 benefits 就係話可以 test 到一啲我哋嘅對象考生一啲比較弱，但又喺未來生活上有需要嘅 skill 之間個優點，同埋佢嗰個 risk，即係有可能出現 unfair 嘅一個嘅情形嘅缺點之間去諗個平衡，究竟應該我哋 keep 唔 keep 咧？我會 open 對大家嘅 discussion 嘅，即係你覺得有冇必要去 keep，或者係咪一個好嘅 part？你覺得真係好需要去 keep 翻嘅？咁我會覺得咧，你仲要諗多一樣嘢咧，就係當你嗰個公平性可以有存疑到嘅時候咧，你成個考試個 credibility 啦，同埋個認受性咧，都會出現question mark 噶啦嚇。咁所以咧，其實我都想大家去自己去諗下，究竟嗰個試仲需唔需要 DSE Paper 4係咪仲需要 keep 翻 group discussion 嗰一 part？好啦，咁如果你係考生或者準考生咧，就歡迎你喺 comment 嗰度留言啦。咁如果你係其他嘅人士嘅，咁就最好咧，其實大家都最好 state 翻你係作為一個乜嘢嘅角色嚟到去表達緊你嘅自己嘅意見嘅，因為咧唔同嘅人亦都會因為自己嘅利益會有唔同嘅意見嘅，呢個會影響緊佢哋。利益唔一定係 negative 㗎，因為你好可能即係譬如話你係一個 employer 嘅，你覺得 DSE 去保留翻呢一 part 嘅話，可以幫助你去評估到你未來要請嘅人喺英文上面嘅社交能力究竟有幾大。咁如果你呢一個係一個利益嚟㗎嘛，咁但係其實唔等於係一件 negative 嘅嘢，但係只係要去知道大家嗰個背後原因，點解會覺得想 keep 或者唔想 keep 呢一 part 嘅。Before you leave, please subscribe to my channel by clicking on the bell icon below this video. Thank you. Bye.